喺度望一望佢氹嚟氹去做嘢嘅時候，都見到其實佢好 enjoy 喺度做嘢嘅。長者會覺得家俊好細心啊，就阿俊仔啊，你真係好好啊咁樣咯。And pick up things like, very quickly, and he's also like, very independent, so he's quite proactive. 最重要就係佢哋嘅守時同埋佢哋嘅出席率咧係一致好評。咁所以我好欣賞佢對於工作嗰個熱誠。有幾個真係可以喺呢度成長到，已經幾有滿足感。咁講，佢揾到一個價值。呢個係張浩正嘅故事。患有自閉症同埋言語障礙嘅佢，喺展亮飲食業實務課程裏面，學會咗廚務同埋基礎能力。啱啱開始工作嘅時候，一啲都唔容易。浩正會因為專注風扇轉動而離開崗位，但喺展亮社工同埋公司同事嘅耐心指導下，浩正逐漸找到咗自己嘅節奏，發現咗佢對一啲轉動嘅機器好有興趣，咁我哋咪介紹揾啲機器俾佢負責生產。嗰部機器一日生產都多嘅，都斷百斤咁，好適合做喎。佢做得好好，同埋好專心喎。咁俾佢滿足咗佢個需求之後咧，佢其實做其他嘢都好咗好多嘅。我喺臨離開展亮之前，我就攞到標文證書 ，Word、Excel 都有。因為我同阿浩正一樣，都係有自閉症患者嚟嘅。我自己都係自閉症患者，我就了解到佢嘅特性，就依靠佢嘅特性嚟分配佢適當嘅工作。Shine 有到好嘅翻開學嘅，我諗佢哋始終某程度知道咩叫一般嘅紀律，咁呢樣都係會有啲優勢嘅。浩勇係展亮運動及康樂服務嘅畢業生。浩勇患有輕度智障，佢憑住實習期間嘅出色表現，成功獲聘於高級私人會所 Soho House， 從兼職做起，而家佢已經成為咗全職健身室助理。因為早上因為有堂之外，去用嘅毛巾咧會用得好快嘅，咁我不如睇個時間，我不如早少少翻嚟，臨拎走啲污糟，臨擺喺洗衣房，洗完再乾完再擺。Sometimes, our members, they speak very fast. Sometimes, the accent will be they're able to understand. And so far, we have a lot of positive, members feedback, based on Rico's performance. He's very proactive, and he's always there to, provide some help. Because the team has been very supportive towards him, and he's been, adapting and pick up things very quickly, and he's also very independent. So there's not much to push him to do extra because he's quite proactive. 陳家俊自小就好中意將歡樂帶俾身邊嘅人。佢喺展亮健康護理實務課程畢業之後，家俊嘗試過唔同工作，但係因為身體限制，屢屢受挫，直到遇上咗和悅會，成為一名安老服務助理。我試過這份工作，呢一份最適合我，因為上司同埋啲同事都會對我好好。中意啊！其實家俊嘅表現呢，之前啱啱嚟嗰陣時咧係比較文靜啲嘅，比較被動啲嘅。咁啊，經過日子耐咗之後咧，我哋都覺得佢有進步咗，所以咧主管都俾佢可以自己親自去帶領啲小組活動嘅。因為最近咧佢哋搞個活動咧就係圍圈大家估歌仔，咁啊家俊竟然係帶頭唱翻啲我哋覺得家俊未必會識嘅歌，因為佢嘅年紀比較細啲，咁其他老人家都好開心。即係可能之前比較靜啲啊，冇咁留意到啲老人家，而家都會知道每一個老人家嘅習性啊，咁而家變咗係比較彈性啲咯，去知道每一個人有啲咩嘢可以俾到佢咁樣咯。我哋其實咧就大約2024年左右啦，咁傾開原來咧喺 Shine 咧係有一個即係培訓嘅實習計劃嘅，因為本身學校咧對佢哋嘅培訓咧其實都好專業噶。咁所以咧，佢哋有相關嘅知識啦，又或者咧，其實我哋最欣賞嘅咧就係 Shine 本身咧，佢哋嘅 campus 裏邊咧係有好多同我哋真係工作間酒店裏邊咧好相似嘅 set up。
Shine 個學生咧，佢除咗專心頭先所講，佢好專心個工作之外咧，亦都佢對自己其實有要求，亦都好珍惜，希望呢一個工序或者呢一個工作能夠再做得好啲咯。有啲重複性嘅工作啦，或者一啲工序咧，其實 Shine 嘅學員反而可能會處理得更好嘅。因為我哋始終幾多嘅產品係比較上傳統啦，一定要有一啲工藝喺度嘅，例如包餅啊。Shine 嘅導師就嚟我哋公司度學咗有啲工序點樣做，咁佢哋就會翻去教啲學員，佢做到穩定啦。其實大家都雙贏嘅。喺展亮，我哋見證嘅唔單止係技能嘅成長，更加係生命嘅蛻變。而家家俊既能貢獻所長，又能自力更生，呢份工作唔單單係佢嘅事業，更加係生命嘅意義。浩勇用專業與熱誠喺職場上穩步成長，證明只要肯努力，夢想就能夠實現。浩正用佢嘅堅持，證明咗每個生命都能夠找到屬於自己嘅光芒。